哇！聽完一首《夏傾情》，成個人覺得熱辣辣，唔得啦，有汽水喺度。喂，你唔係係嘛？要飲啦講明呢啲汽水係嚟做乜嘢嘅喎？就係俾阿金城武咧同埋鄭敬基咧，就係嚟創紀錄嘅噃。創紀錄，你兩位點樣創法咧嚇？咁不如請佢哋講下啦，你點樣創？我會好安全咁樣創呢個開汽水蓋嘅紀錄㗎。用乜嘢嚟開？梗係唔好用個口啦，用呢啲正常嘅安全措施。啱。咁我想問下金城武，你有冇試過一氣開咁多汽水嘅蓋咧？我識聽喎，原來。未有試過咁唔好阻佢啦。試下咁而家嚟睇睇邊個開得最快啦？你係代表咩嘅先？佢好似代表。代表 DJ 隊就奇，我代表 DJ 隊，唔係少年五火，7月12號。哇！睇佢出唔出唱片先，好似你。呢度就係 DJ 嘅隊啦，係啊 ，OK，準備1、2、3，開始。小心啲，小心。哇！你睇我哋整有條啊，唔驚，整有條。暫時咧，我見到金城武咧係開得好有條理，就第二位隊咧就開得咧係亂晒龍嘅，啲汽水咧真係一地都係，一台都係嘅。1分鐘時間係嘛？唔該，俾掌聲金城武啊！好啊！UYT 俾啲掌聲支持 UYT 啊！好快啊 UYT 呢邊，好啦，我哋又見到啦，金城武咧就以呢個倒瀉汽水計咧 ，UYT 肯定贏緊嘅，因為咧真係冇一樽係唔寫出嚟喎，好叻啊你真係啊！要鬥快喎汽水。係金城武差唔多已經開晒所有，鄭敬基果然好快手，小心啲啊 ！OK， 好啦，咁啊，好啊，仲剩翻7秒嘅時間，5秒啫，搏一搏，最後一擊啊！好，停，唔該。哇！冇事，少少衝咗，係，好啦，而家咧就請阿黎明評判而家好忙啊！我哋嘅評判咧，曾兆華咧就數啦嚇。39支係 UYT 隊嘅成績。好，我哋要好謹慎咁數緊㗎。呢度要謹慎。係，唱完歌咁樣為嚇，即係啲氣要回先嚇。係，唔該你，慢慢數。係最緊要個數口清嗰啲，一定要數口清啊！記得。呢度咧就41支，加埋我支咧就42支。哇！42支啊！42支，唔係大家定係40支一邊㗎嘛？大家定40支一樣打和，係咪啊？OK， 好啦，打和啦，唔緊要。不過咧就要齊整計咧，就你哋而家呢個人決定呢個位。OK， 呢個唔該你講，你係評判。我覺得大家飲汽水算啦就。大家飲就好啦。呢度創咗一個紀錄出嚟啦嚇，咁啊，大家都係邊支係咪飲咗？可以攞個和平大獎先啊！好啦，一個和平大獎 ，OK， 嗰邊又好似想創下紀錄。